我係林振輝，我係曾俊華嘅師伯。我係趙式慶，我係 John 洪拳嘅同門師兄弟。我諗我識曾俊華就起碼20年以上。佢以前喺外國學洪拳嘅，係啊，佢喺嗰邊已經跟我師弟學㗎啦。佢好肯練嘅，而且最近嚟講佢都即係想話揾啲軍器啊咁樣都自己仲練嘅，所以佢練洪拳咁多年嚟，佢嗰個熱誠我諗佢都冇減到嘅。其實我第一次見到 John 咧係10年前度啦。每次一談到功夫咧，咁佢就真係興致勃勃。咁同埋有時見到有啲人，哇！我呢個好耐冇練，佢揸上手就真係好想落場去表演下咁樣樣嘅咯。所以感覺到佢咁多年對功夫唔係淨係個熱誠啦，同埋佢自己實在去實踐咧，係冇間斷過嘅應該。最近好多啲人覺得 John 啦，即係話，因為大家都越嚟越關注佢話有習武嘅呢個背景嘅，究竟佢打唔打得咧？我引述師傅經常講嘅一句話，即係好多人練拳，佢練得唔好嗰陣時咧，硬邦邦係完全冇彈性嘅，冇任何所謂嘅 flexibility。佢有剛柔都練嘅，剛柔都練嘅，你淨係練一樣冇用嘅，要兩樣嘅。你見佢洪拳擺出嚟嘅功架好有架勢，有一定嘅功夫嘅造詣喺度，但係佢表達嘅方法咧係可能係比較有彈性嘅。咁呢個亦都係我哋林家洪拳嘅一個特質咯，可唔可以咁講，師傅？譬如洪拳嚟講，好多人就話淨係剛冇柔，其實就唔係嘅，有剛有柔，睇你練到咩程度嘅啫。佢好大力俾你都好啦，你可以用身同埋用嗰個手型避開咗佢。然之後用剛嗰度嚟攻擊翻佢。如果你同佢剛對剛，你可能唔夠佢力度噶嘛。有陣時可能你以剛、以速度、以力度已經勝佢，你咪就咁剛佢咯。有陣時冇可能嘅，大家係硬碰硬，大家都傷嘅啫。或者對方嘅力係比你強好多嘅，好似師傅講，你以柔化剛咯。剛柔嗰種關係咧，應該係相輔相成嘅。一套功夫你打得好，有快有猛，有剛有柔，佢係有節奏嘅咯。呢一樣嘢同人生係一樣嘅。你個全部嘢你都係谷住佢，好似你以跑短跑嘅方法跑馬拉松，你咪死硬咯。咁但係人生我哋亦唔係個馬拉松，亦都唔係個短跑嚟嘅，佢係一個障礙賽。你喺唔同嘅時間、唔同嘅環境，你用唔同嘅方法、唔同嘅步伐、唔同嘅呼吸去應對呢樣嘢。所以任何上乘嘅功夫係剛柔並濟嘅咯。咁呢一個特點，我覺得喺 John 嗰度體驗得好清楚嘅。呢一屆嘅特首，佢係咪有所作為？對香港今後嘅發展嚟講，係真係非常非常大嘅一個影響咯。希望香港比而家好好多啦，5年後嘅香港即係繁榮兼個進步啦。阿 John 嚟講，佢可以能夠睇到邊樣嘢需要做，邊樣嘢需要加快做嘅，邊樣嘢可以要變一變嘅。咁我諗佢如果要做的話，佢一定有咁嘅能力。我哋習武中有一個概念就係有陣時我哋見到啲社會度不公義嘅嘢，我哋要企出嚟。咁某程度上，我認為 John 佢企出嚟，要想係爭取做呢個行政長官，因為佢見到香港係需要有人好似佢咁，可以比較公義，可以從一個考慮到大眾嘅利益，有一個國際嘅視野，亦都可以納取各個唔同嘅界別老百姓嘅聲音嘅，去考慮香港以後嘅步路係點樣走出嚟咯。阿 John 加油 ，John 加油！呢個過程一定係會困難重重，但係公道自在人心。我會同阿 John 拍住上。請支持行政長官候選人曾俊華。